你哋有冇試過咁樣嘅夜晚對住一枱餸？你後生嗰陣時最中意食嘅餸，豬油撈飯，面頭嗰啲豬油渣脆卜卜，豉油係用頭抽，飯要煲到粒粒分明，乾身得嚟又有咬口。你望住佢個鼻已經聞到嗰陣豬油香嗰種香味，係直頭可以勾返你30年前某一個夜晚出嚟嘅。嗰陣時你仲後生，仲捱得，仲覺得成個世界都係你嘅。你拎起對筷子，想夾過嚟半肥瘦嘅五花肉，手指公同食指已經感受到對筷子嘅重量，個心已經準備迎接嗰種油脂喺口腔入面化開嘅快感。然後你挺咗快感，你聽到把聲，唔係外面嘅聲，係你自己腦入面嘅聲。把聲話膽固醇喎，三高。你今年幾多歲呢？陣間又話頭暈點算？仔女尋日先至叫你戒口喎，醫生上個月先至話你血脂偏高。你望住嗰嚟五花肉，佢都望住你。你慢慢放低對筷子，你夾起旁邊碟白雁西蘭花，點咗少少蠔油，食咗一啖白飯，好淡，淡到你覺得成餐飯食唔食都冇乜分別。你知唔知呢一餐飯，你唔單止放棄咗味道，你仲放棄咗一個同自己和解嘅機會。你放棄咗一個同過號連結嘅橋幫。你後生嗰陣，可能就係靠呢碟豬油撈飯捱過無數個捱更抵夜嘅晚上。佢係你嘅戰友，你嘅安慰。而家你嫌棄佢，等於嫌棄嗰個曾經拼搏過嘅自己。你以為你戒緊口，其實你係背叛緊你自己嘅歷史。你唔係一個人，你係幾百萬個香港老人、大陸老人、全世界老人入面嘅其中一個。你辛苦咗成世，捱更抵夜，死慳死抵，供完層樓，湊大啲仔女，退休金攞到手，終於有時間有閒錢，終於可以過返一日自己想過嘅日子。但係你發現，你嘅生活已經唔再係你自己話事，話事嘅係你手上隻手錶，嗰隻測心跳、測血氧、測你行咗幾多步、測你瞓得好唔好嘅手錶。話事嘅係你銀包入面嗰張覆診卡，話事嘅係你雪櫃門上邊黐住嗰張禁忌食物清單，低鹽、低糖、低油、低脂、低膽固醇、低嘌呤，低咗一切可以令你開心嘅嘢。你諗下，50年前你阿爸阿媽嗰代人邊有呢啲嘢？佢哋邊度識得乜嘢叫做反式脂肪？佢哋就係食豬油、食肥肉、食鹹魚、飲濃茶，一樣活到70、80歲。嗰陣時冇人同佢哋講低鹽，佢哋唔知乜嘢叫壓力荷爾蒙，但係佢哋個個都笑口常開，因為佢哋唔使被數據監視。你而家帶住隻粒，好似帶住一個電子腳踏，每一步都俾人計住，你點會開心？你活喺一間由數據指標同為你好3個字砌成嘅監倉入面，呢間監倉冇鐵欄，冇鎖鏈，但係佢一樣困住你。困住你嘅係個驚字，驚死，驚病，驚麻煩到人，驚成為仔女嘅負擔。你嘅生活變成咗一場同死亡嘅漫長搏鬥。你每一日都喺度防守，防血壓高，防血糖高，防膽固醇，防骨質疏鬆，防腦退化，防所有可以令你離開呢個世界嘅嘢。你嘅人生變成咗一張等待被填滿嘅健康檢查清單。但係我問你一句真心話，你開唔開心？你幾耐冇試過打完邊爐之後，將啲湯底撈埋啲飯，明知嗰啲係痛風嘅源頭，你都照食。食完攤喺張椅度，摸住個肚，透一口大氣話啊，好飽。你幾耐冇試過
你幾耐冇試過落街買餸，行過間賣雞蛋仔嘅？你聞到嗰陣香味，你買得抵。唔理好唔好熱氣，唔理乜嘢反式脂肪，你企喺街邊就咁食，食到嘴角沾住啲蛋漿，你用條脷舐一舐，你幾耐冇試過？你知唔知？呢啲所謂嘅壞習慣，其實係你嘅大腦嘅救命稻草。神經科學家發現，當你食到一樣好味嘅嘢，你嘅大腦會釋放多巴胺，嗰種化學物質會令你感到快樂，同時會刺激海馬體，增強記憶力。你越係壓抑自己唔好食，你嘅多巴胺分泌就越少，你個人就越抑鬱，越抑鬱，你嘅海馬體就越縮得勁。你以為你補緊腦，其實你係害緊個腦。如果你諗唔起對上一次係幾時，咁我要同你講一句你可能唔想聽嘅說話。如果你為咗驚死而唔敢活，咁你一早已經死咗。你而家用緊嘅呢種養生，唔係養生，係慢性自殺。你唔信？你聽我講埋落去。我大半生研究人生嘅意義，得出嘅答案都係嗰4個字：食食喝喝。你話我膚淺，我由得你話。但係我問你，一個人如果連食乜嘢都冇得話事，連一餐飯都要睇人面色，連食一流五花肉都要耐心掙扎半個鐘，咁佢活到100歲又有乜嘢意思？人生嘅意義從來都唔係活幾耐，係活成點？你而家帶住隻監測手粒，數據稍為唔靚就驚到震，但係你知唔知真正殺死你嘅唔係血壓高嗰一格數字，係你因為驚血壓高而唔敢食、唔敢玩、唔敢笑嗰種壓抑，係你每一日活喺恐懼入面嗰種精神折磨。有心理學研究做過一個實驗，將一批老人家分成2組，一組每日可以自由選擇食乜嘢，另一組要跟從嚴格嘅營養餐單。結果發現，自由嗰組嘅老人家，佢哋嘅情緒指數、社交活躍嗰度，甚至免疫細胞嘅活性，都明顯高過被逼食營養餐嗰組。你話我知，嚴格嘅餐單令你身體好咗，定係令你精神差咗？我識得一個老人家70幾歲，退休金豐厚，仔女孝順，身體冇乜大病，表面睇好似好幸福，但係你同佢食一餐飯就知，佢望住餐牌嘅眼神好似一個死刑犯望住最後晚餐咁。佢唔係享受，係計算呢碟餸有幾多卡路里，計算呢杯嘢飲有幾多糖，計算食完呢餐之後要行幾耐路先至抵消得返。佢食完一餐飯唔係飽，係完成任務。我同佢講：你咁樣生活不如唔好食。佢話唔食又唔得，會餓死。我話你而家呢種食法同唔食有乜分別？你享受唔到，你滿足唔到，你只係用食物去維持你嘅生命體徵，但係你嘅靈魂、你嗰團火、你嗰種我想食嘅原始慾望，已經被你親手撲滅咗。呢個就係我所謂嘅養生監獄。你哋有冇諗過？點解有啲老人家日日養生，早睡早起，戒口戒到清茶淡飯，但係佢哋老得最快。佢哋塊面係冇乜皺紋，但係你望佢哋對眼係死嘅，冇光，冇好奇，冇嗰種我想試下新嘢嘅神采。佢哋個人企喺度，行得走得，食得瞓得，但係你同佢傾偈，你發現佢對任何新事物都冇興趣。佢嘅世界越縮越細，縮到淨係剩低今日血壓幾多，尋晚瞓得好唔好，聽日覆診幾點。呢種人佢嘅腦已經開始萎縮緊。你知唔知腦退化最驚邊種人？
最驚嗰種唔守規矩嘅人，最驚嗰種好奇心重嘅人，最驚嗰種80幾歲仲會為咗一碗雲吞麵而專登搭車過海嘅人，最驚嗰種會同後生仔爭食麻辣火鍋餅，會為咗一啖新鮮嘅白鷺鷥而飛去法國嘅人。點解？因為腦退化係一種無聊病。你嘅生活越單調，越重複，越冇刺激，你嘅腦神經就越容易退化。反之，你越係去揾新嘢事，越係去滿足你嘅感官，你嘅腦就越活躍，越有韻性。我唔係叫你亂咁食，我係叫你淺咗。咩叫做淺咗？就係你明知佢唔係最健康，但係你食一啖，享受嗰一啖，然後你停。你唔會因為食咗一啖豬油就暴曬，你都唔係會因為食咗一啖甜嘢就即刻糖尿病發作。你驚乜嘢？你驚嘅嘢9成9都冇發生過。你係被健康工業同養生專家嚇到乜都唔敢做。你知唔知呢個健康工業每年賺幾多錢？佢哋賣俾你嘅唔係健康，係恐嚟。你越驚你就越會買佢哋嘅產品，你越買你就越覺得自己有病。呢個係一個完美嘅惡性循環。你以為呢度投資健康，其實你係喺度投資焦慮。你不如將買保健產品嘅錢攞去買一碟靚嘅燒鵝，效果可能仲好。你知唔知我點樣過我嘅晚年？我買咗層樓，3200萬。我搬咗去一間全海景嘅酒店服務式公寓，我請咗8個人嚟照顧我，秘書、助理司機、護士、管家、女傭，每個月使50萬。有人話我奢侈，我話呢啲錢我唔使，留返嚟做乜？俾人爭產。我將我所有嘅收藏品、字畫、古董書籍、加味嘅全部送晒俾人，淨係留低啲普洱茶。我唔需要間屋嚟證明我存在過。我存在過係因為我寫過嘅字，我食過嘅嘢，我愛過嘅人，我笑過嘅時刻，唔係因為我層樓。你或者會話我邊有咁多錢？我唔係叫你學我咁賣樓，我係叫你學我嗰種心態。你唔使住酒店，但你可以每個月撥一筆任性基金出嚟，專門用嚟買一啲你中意但係唔健康嘅嘢。你可以請鐘點工人幫你做家務，等你多啲時間去玩。你可以將啲錢用喺體驗上，而唔係囤積喺物件上。呢個就係外判嘅智慧。有人問我，你無兒無女，唔驚冇人送終？我話我哥哥同弟弟都有小朋友，不必我嚟生，我自己都照顧唔掂自己，仲生仔，生嚟做乜？我自己唔中意嘅事，要做嚟做乜？呢個想法我到死嗰日都冇變過。我唔係教你哋個賣樓去住酒店，我係教你哋一個道理：錢使咗先至係你嘅，唔使就係人哋嘅。你死慳死抵，留低層樓，留低筆錢俾仔女，你以為佢哋會感激你？我見得太多啦。你走咗之後，佢哋為咗你間屋爭到面紅耳赤，為咗你嗰幾兩金反目成仇。你呢？你生前連一餐安樂茶飯都冇食過，你呢一世對得住全世界，你對唔對得住你自己？你後生嘅時候為頭家捱，為仔女捱，為層樓捱，你諗住捱到退休就安樂。好，而家你退休啦，你嘅仔女大晒啦，你層樓供完啦，你終於有時間、有錢、有自由啦，然後你走去養生。你將自己鎖喺一間由低鹽、低糖、低油砌成嘅監倉入面。你話我係為自己好，我話你聽，你唔係為自己好，你係驚死。你驚死到一個地步，
你寧願放棄所有可以令你開心嘅嘢，你寧願活喺一個安全但係空洞嘅世界入面。你試過幾耐冇真心笑過？唔係嗰種禮貌式嘅扯一扯嘴角，係嗰種笑到飆眼水，笑到拍大髀，笑到個肚痛嘅笑。你活喺一個由數據砌成嘅監獄入面，你每一步都計住卡路里，每一啖都驚住糖分。你以為你守緊嘅係健康，但其實你守緊嘅係死亡。你將所有精力放喺度拖延嗰個不可避免嘅結局，但係你完全忽略咗一個事實，你而家呢一刻已經死咗一半。你嗰團火呢，你嗰種見到好嘢食會流口水嘅原始衝動呢，你嗰種見到靚嘢會心跳加速嘅本能反應呢，被你自己用養生兩個字分割咗。我成日都話最好嘅防腐劑從來都唔係雪櫃入面嗰啲化學嘢，最好嘅防腐劑係興致。你對呢個世界仲有冇好奇？你仲會唔會為咗一啖好嘢而心思思？你仲會唔會因為見到一個靚嘅畫面而感動？如果你仲有，恭喜你，你仲未死得晒。如果你冇晒，咁我同你講，即使你個心臟仲跳緊，你已經係一具行屍走肉。你知唔知蔡生自己點樣保持興致？佢80幾歲仲學用 AI， 仲寫專欄，仲同後生仔傾偈，仲會為咗揾一味地道小食而專登飛去第二個城市。佢話人老咗最怕嘅唔係身體退化，而係好奇心退化。一旦你對所有嘢都話冇興趣，你嘅生命就等於完結。所以佢成日鼓勵老人家去學新嘢，哪怕只係學用手機影相，或者學煮一味新菜式，都足夠令個腦保持活躍。你哋有冇留意到一個現象？嗰啲最長命、最精靈嘅老人家，通常都唔係最聽話嗰個。佢哋有自己嘅脾氣，有自己嘅口味，有自己嘅固執。佢哋會話：我唔理你講乜嘢低鹽，我今日就係要食嗰碟豉汁排骨。佢哋會話：醫生話唔好飲酒，我飲咗幾十年冇事嘅。你睇下佢哋對眼係有火㗎。佢哋活喺呢個世界，唔係捱，係釘。我識得一位90幾歲嘅婆婆，佢每日都落茶樓，唔係食乜嘢健康麥皮，佢食鳳爪、食燒賣、食蝦球，仲要飲濃到苦嘅普洱茶。佢啲仔女勸佢，佢鬧返轉頭。我食咗幾十年，你而家先同我講有害，你不如同我講，我聽日死唔死好過啦？你睇吓，佢幾精神，佢對眼仲精過佢啲孫。佢嘅養生之道就係我想食乜就食乜。你話呢種係任性，我話呢種係智慧。你聽醫生話，醫生叫你唔好食呢樣，唔好食嗰樣。醫生冇錯㗎，醫生係根據統計數據嚟講嘢。但係你唔係一個統計數據，你係一個人，你有你嘅口味，你有你嘅歷史，你有你嘅身體記憶。你後生嗰陣時捱更抵夜，一碗餐蛋麵就係你嘅救火。你而家同我講，因為怕死，你要同你嘅舊坑劃清界線。呢個世界邊有咁荒謬嘅事？我話你知，你可以同醫生傾掂數。你同醫生講，我明白你嘅建議，但係我每星期想食一次我中意嘅嘢。你可唔可以幫我揀一個最冇咁傷嘅做法？好多醫生都會理解，甚至會幫你設計一個偷食計劃。你唔係要同醫生對抗，你係要同佢合作，揾一個平衡點。呢個就係執生嘅藝術。我話你知，腦退化呢樣嘢，佢最鍾意揾邊種人落手，就係嗰種生活規律到好似時要熱衷，
每日做重複嘅事，食重複嘅嘢，見重複嘅人嗰種。佢個腦唔使諗嘢㗎，因為每一日都係尋日嘅複製貼上。你嘅腦神經就係因為你唔使諗，所以慢慢萎縮。你以為你守緊規矩，你以為你保緊健康，但你其實係用緊你嘅無聊去餵養你嘅退化。你點解唔試下唔聽話？今日行過街市，見到啲靚嘅游水蝦，買一斤返嚟，唔好諗膽固醇，唔好諗嘌呤，白灼點豉油，你搣殼嗰陣，手指公同食指感受住蝦殼嘅彈性，你聞到嗰陣海水嘅鹹鮮味，你擺入口牙齒咬落去嗰陣，嗰種爽脆嘅聲音直接傳入你嘅耳膜，嗰一刻你係活緊嘅。你嘅感官全部被打開，你嘅腦神經全部被激活。你話我知呢一剎那嘅快樂值唔值得你用嗰啲虛無縷嘅健康風險去換？我唔係叫你餐餐咁食，我係叫你識得食。乜嘢叫做識得食？就係你知道你今日食咗一餐好油收嘅，聽日你自然會想食清啲。你嘅身體有佢自己嘅平衡機制，你唔使下下用個腦去計住。你越計越緊張，越緊張，你身體嘅壓力荷爾蒙就越高，壓力荷爾蒙越高，你乜嘢病都出嚟。你到頭來咪又係死喺自己嘅緊張手上。呢個就係現代養生嘅最大騙局。佢哋將死亡塑造成一個可以通過自律去戰勝嘅敵人。你買佢哋啲產品，你聽佢哋嘅話，你覺得自己好努力咁喺度對抗衰老，但係你對抗到啲乜？你對抗到嘅只係你生活入面所有嘅樂趣。你將自己嘅生活變成一場永遠挨打嘅戰爭，你點會開心？我成日同人講，人生最緊要嘅就係真。你鍾意食豬油，你就要承認你鍾意。你唔使因為社會話豬油唔健康，你就扮到自己好憎佢咁。你鍾意飲兩杯，你就要承認你鍾意。你唔使因為醫生話傷肝，你就搞到自己好似飲毒藥咁。你對自己誠實，你先至可以活得自在。你知唔知古人點樣睇養生？《黃帝內經》話：恬淡虛無，真氣從之。意思係話你心境平和，自然就健康。佢冇叫你戒呢樣戒嗰樣，佢叫你放鬆。你而家咁緊張、咁計較、咁違背自己嘅心意，你點樣恬淡虛無？你根本係同自己作對。你嘅養生違背咗養生嘅老祖宗。我見過太多人臨老先至嚟後悔，後悔後生嗰陣冇去邊度玩，後悔嗰陣時冇同邊個表白，後悔嗰陣時冇食邊樣嘢。佢哋臨死嘅時候最掛住嘅唔係銀行戶口嘅數字，唔係層樓嘅面積，而係嗰啲未做嘅事、未食嘅嘢、未愛嘅人。你而家仲有時間，你仲行得走得，你仲食得瞓得，你仲要將你嘅人生浪費喺驚字上面。我話你知一個秘密，你唔使做一個完美嘅老人家，你可以做一個麻煩嘅老人家，你可以做一個任性嘅老人家，你可以做一個唔聽話嘅老人家。你食一兜肥豬肉唔會死，你飲一杯靚紅酒唔會死，你同一個紅顏知己傾下偈唔會死，但係你乜都唔敢做，乜都唔敢試，你嘅靈魂會先死。靈魂死咗，個關殼留喺度做乜？做一個完美嘅標本，等後人嚟瞻仰你嘅健康。我嘅朋友倪匡，佢生前都係咁話，佢話人最緊要係開心。佢食嘢從來唔戒口，佢話如果食嘢都要就住就住，不如唔好食。佢走嗰陣，
75歲，唔係佢都算高壽。佢嘅人生精彩過無數個活到90歲，但係每日都食清蒸牙魚嘅人。你話我知邊個贏咗？我同倪匡相識幾十年，我哋成日一齊食飯，次次都係叫滿台餸，飲靚酒，講笑話。佢從來唔會問呢個膽固醇高唔高，佢淨係問好唔好食。佢嘅人生哲學就係，既然遲早都要死，點解唔死得開心啲？呢種豁達令佢嘅晚年充滿笑聲，甚至佢走嗰日都係笑住走嘅。你話呢種人生值唔值得？你而家望下你身邊嗰個人，你嘅老伴、你嘅老友，佢哋都係同你一齊捱過大半生嘅人。你同佢哋一齊係為咗乜嘢？係為咗一齊坐喺度，你眼望我眼，然後大家一齊討論今日血壓高咗幾多，定係為咗一齊去揾啲好嘢食，飲杯靚茶，笑笑口講下。當年我話你知，人嘅記憶好奇怪，你到死嗰日，你唔會記得你邊日血壓正常，你唔會記得你邊日食咗夠分嘅蔬菜，你會記得嘅係某一年冬天你同邊個一齊打邊爐，嗰煲湯底滾到卜卜聲，你哋講緊一個笑話，笑到眼淚水都飆埋出嚟。你會記得嗰碟牛肉有幾靚，你會記得嗰支酒有幾香，呢啲先至係你人生嘅資產。你將所有錢留俾仔女，你死咗之後，佢哋會點樣懷念你？佢哋會懷念你嘅養生，定係會懷念你帶佢哋去食嗰間大排檔嘅鑊氣小炒？你留俾佢哋嘅唔應該係一間冇人住嘅屋，而應該係一個我老後好型嘅傳說。你點先至可以型？你唔聽話嘅時候最型，你堅持自己口味嘅時候最型。你為咗食一碗雲吞麵而專登搭車過海嘅時候最型。你知唔知？好多仔女其實好羨慕嗰啲百厭嘅老校老母，佢哋會同朋友講：我阿媽好勁㗎，70歲仲走去學跳街舞。我老校仲跌，佢上個月自己飛去泰國食榴添。你越係活葵，越係有自己嘅生活，你嘅仔女就越以你為榮。相反，你日日夜夜坐喺屋企，乜都唔敢做，佢哋反而會擔心你，甚至會覺得你好悶。你話你驚仔女擔心你，你知唔知仔女最擔心你乜嘢？佢哋最擔心嘅唔係你食咗一嚟肥肉，佢哋最擔心嘅係你個人變得暮氣沉沉，係你對所有嘢都冇晒興趣，係你淨係識得坐喺屋企睇電視，然後打瞌睡。你活威啲，你貪玩啲，你甚至百厭嗰啲，你啲仔女反而會覺得你仲有生命力，佢哋會更鍾意黐住你。你以為仔女叫你戒口係為你好，有啲係，但有啲佢哋係驚你病咗要佢哋去醫院問你，佢哋嘅關心入面夾雜咗對自己負擔嘅恐離。你為咗滿足佢哋嘅恐離而去等割自己嘅快樂，你係咪傻咗？你要學識外判你嘅生活，你請個人幫手做家務，你請個司機車你出街，你將所有勞力嘅嘢交晒俾人做，你將所有精力留返嚟享受，你唔使自己做，你淨係使錢就得。你辛苦咗大半世，你嘅時間比起你嘅錢珍貴好多倍，你仲要自己落手落腳去拖地去洗衫，你不如用嗰啲時間去飲餐茶好過啦。你可以制定一個每月任性計劃，每個月至少做一次你一直想做但覺得唔應該做嘅事，可能係去食一餐貴嘅法國菜，可能係買一件你睇中咗好耐但覺得嘥錢嘅衫，
可能係參加一個你覺得唔啱年紀嘅活動。你試下做一次，你就會發現，原來世界唔會因為你任性一次就倒塌，反而你會因為呢次任性而開心成個禮拜。你而家嘅任務唔係點樣活得更耐，你嘅任務係點樣活得更過癮。你聽我講，由聽日開始，你做一件事，你唔好再理你手腕上嗰隻粒嘅數據，你唔好再睇雪櫃上面嗰張禁忌清單。你後生嗰陣成日去嗰間茶餐廳，你叫一份你以前最中意食嘅嘢，可能係乾炒牛河，可能係西多士，可能係一碗沙爹牛肉麵。你食佢嘅時候，你唔好諗健唔健康，你淨係諗好唔好食。你食完你抹嘴，你俾錢，你行出門口，你望下個天，你感受下嗰種我好飽，我好滿足嘅感覺。嗰種感覺就係你已經遺失咗好耐嘅活着嘅感覺。你唔係要對抗死亡，你係要擁抱生命。生命本身就包含咗油脂，包含咗糖分，包含咗所有你覺得邪惡但係美好嘅嘢。你拒絕呢啲嘢，就等於拒絕生命本身。你而家嘅人生其實係俾你啲老友睇嘅。你食得好，你個人就精靈。你個人精靈，你啲老友就放心。你唔係為自己而活，你係為咗你愛嘅人而活。但你愛嘅人最想見到嘅，唔係一個戰戰兢兢乜都唔敢做嘅你，而係一個神采飛揚，仲會為咗一啖好嘢而雙眼發光嘅你。你話你驚死，我問你，你驚死定驚冇活過？兩個都驚，但邊個恐怖啲？冇活過恐怖好多。死亡係1秒嘅事，冇活過係幾十年嘅事。你而家就係處於冇活過嘅狀態入面，你每日都喺度維持生命，唔係過生活。你嘅生活同醫院入面插住喉嘅植物人有乜分別？植物人起碼冇知覺，你有知覺。你明知自己唔開心，你都繼續咁做。我同你講，你要學識一個字，執生。唔係做生意嗰種執生，係人生嘅執生。我就你今日食咗餐好油絲嘅，聽日你自然會想食清啲。你今日飲多咗2杯，聽日你自然會想飲多啲水。你嘅身體會話你知佢需要乜嘢，你唔使靠一本養生天書去指揮佢。你信你嘅身體多過信本書，你個人就會自在好多。你可以同自己訂一個3成規則，每餐飯7成係健康嘅，3成係你中意但唔健康嘅。咁樣你既有底線又有樂趣。你唔會因為嗰3成而報仇，但係你會因為嗰3成而開心。呢個比例你可以自己調節，總之要令自己覺得舒服，唔好覺得委屈。我成日都話，人最緊要係活過。活過呢2個字包含咗所有嘢。你食過好嘅嘢，你飲過好嘅酒，你愛過靚嘅人，你去過遠嘅地方，你寫過你中意嘅字，你做過你覺得過癮嘅事，呢啲嘢加埋一齊就係你嘅人生。你死嘅時候，你帶唔走任何實質嘅嘢，你帶得走嘅就係呢堆活過嘅記憶。你嘅記憶入面如果淨係得血壓指數同覆診日期，你覺得呢個人生值唔值得過？我識得一個老人家，佢75歲嗰年，仔女叫佢去做全身檢查，話而家醫學昌明，早啲發現早啲醫。佢話我75歲發現到有 cancer， 醫唔醫？醫又痛苦，唔醫又痛苦。我唔檢查，我唔知，我繼續過我嘅日子。如果我聽日死，咁我今日都要食我最中意食嘅燒鵝。你話佢任性，我話佢通透。
佢明白一個道理，知得越多，驚得越多，驚得越多，活得越少。你唔係要對抗死亡，你係要同死亡共存。死亡係必然嘅，你點樣養生，你最後都係要死。你爭取到嘅可能係多幾年嘅壽命，但係如果嗰幾年你係活喺恐懼同壓抑入面，嗰幾年嘅質素可能仲差過你少幾年，但係活得好開心。你點樣揀？你自己話事。我嘅選擇好簡單，我寧願短命幾年，都要食得好、飲得好、玩得好。我唔要長命百歲，但係食嘅嘢淡過水。我唔要活到90歲，但係冇晒朋友，因為我成日唔出街。我唔要臨死嗰陣先至後悔，後悔我冇食過嗰泥豬油，冇飲過嗰杯美酒，冇愛過嗰個人。你而家即刻你可以做嘅一件事，你揾你嘅老本或者揾你嘅老友，你同佢講：喂，聽日去飲茶，你唔好去嗰啲連鎖茶樓，你去嗰間後生成日去有阿叔推住點心車嗰種舊式茶樓，你叫一籠蝦餃，叫一籠燒賣，叫一盅鳳爪，叫一碟炸兩。你食嘅時候，你唔好講血壓，唔好講膽固醇，你淨係講邊樣好食，邊樣唔夠熱。你同你嘅老伴或者老友傾下偈，講下當年你哋點樣捱世界，講下你哋有幾耐冇試過咁樣一齊食嘢。呢一餐飯會係你近年嚟最開心嘅一餐。你話我知，開心嘅代價係咩？係多咗少少油，多咗少少鹽，多咗少少糖，但係你換返嚟嘅係一個美好嘅回憶，係一次同世愛嘅連結，係一個我仲活緊嘅證明。呢個交易，你話值唔值得？我再講一個故事你聽。我有一個讀者，佢寫信俾我，話佢阿媽70幾歲，有糖尿病，但係佢阿媽成日偷食甜嘢，佢哋仔女好擔心，成日鬧佢阿媽。佢阿媽每次被發現偷食，都好似做錯事嘅細路仔咁，好唔開心。我回信俾佢，我話：你阿媽食甜嘢嘅時候，佢開心唔開心？佢話開心。但係我哋擔心佢血糖高。我話：你擔心佢血糖高，你鬧佢，佢唔開心。你覺得血糖高傷害佢大啲，定係唔開心傷害佢大啲？後來佢覆我話佢諗通咗，佢由得佢阿媽食甜嘢，但係會同佢阿媽一齊食少少，然後陪佢阿媽去散步。佢阿媽開心返好多，成日笑。個人仲精神過以前。你睇呢個就係執生嘅智慧。你唔係要禁止，你係要管理。你唔係要對抗，你係要平衡。呢個故事仲有一個後續。後來佢阿媽90歲生日，佢哋成家人去咗一間高級餐廳，叫咗一個好靚嘅朱古力蛋糕。佢阿媽食完之後笑住講：我終於可以光明正大咁食甜嘢。佢話嗰一日佢覺得自己係全世界最幸福嘅阿媽。你話如果佢一直食草，佢會有呢個時刻咩？你嘅人生就係你嘅，你唔使將佢交俾醫生、交俾仔女、交俾任何一本養生書。你得閒就諗下，你今日有乜嘢想做？有乜嘢想食？有邊個想見？然後你去做，你唔使等，唔使計劃，唔使準備，你即刻就去做。因為你等得越耐，你嘅力氣就越少，你嘅興致就越低，你到最後乜都做唔到。我成日都話人生最忌等，等仔女大，等退休，等有錢，等有時間，等你等到所有條件都齊晒。你已經老到冇力氣去享受，你而家就係最好嘅時候。你而家仲行得，仲食得，仲有朋友，仲有記憶，你仲唔用，等幾時？
你話你驚死。我話你知，死有乜好驚？死就係好似你瞓覺之前嗰一刻，你合埋眼，你唔知幾時會瞓着，你淨係知道你好攰，你好想休息。死就係咁樣嘅一場牆角，你唔會覺得痛，你唔會覺得唔開心，你淨係會覺得終於可以唞下啦。你驚嘅唔係死，你驚嘅係死之前嗰段時間。你驚你病，你驚你痛，你驚你麻煩到人。但係你諗下，你越驚你就越容易病啊，因為你嘅壓力會削弱你嘅免疫系統。你越放鬆，你越開心，你身體嘅防衛能力反而越強。你唔信，你睇下嗰啲成日笑嘅人，佢哋係咪病少好多？你睇下嗰啲成日諗埋一邊嘅人啊，佢哋係咪周身病痛？情緒同身體嘅關係係千絲萬縷嘅。你照顧好你嘅情緒，你嘅身體自然會好。你點樣照顧好你嘅情緒？好簡單，就係做啲令你開心嘅事，食啲令你開心嘅嘢，見啲令你開心嘅人，去啲令你開心嘅地方。你唔使諗得太複雜，你淨係做就得。你可以每日寫低3件開心嘅事，哪怕只係今日食咗個好味嘅菠蘿包，或者今日見到個孫打電話嚟。你寫低佢，你就會發現，原來你嘅生活唔係淨係得血壓同覆診，仲有好多細微嘅快樂。呢個習慣會慢慢改變你嘅心態，令你由一個病人變返一個常人。我而家80幾歲，我每日都仲會為咗一啖好嘢而開心，我仲會為咗一個靚嘅畫面而感動，我仲會為咗一句妙嘅說話而笑出聲。我仲有好多嘢想試，好多嘢想食，好多嘢想做。我唔覺得自己老，我覺得自己仲係好後生，因為我嘅好奇心仲喺度，我嘅興致仲喺度，我嘅防腐劑就係呢樣嘢。你呢？你嘅防腐劑係乜嘢？你仲有冇一樣嘢係你可以為佢廢體忘餐嘅？你仲有冇一樣嘢係你諗起都會笑嘅？如果你有，恭喜你，你仲未老。如果你冇，你就要快啲去揾返佢，唔好再俾養生呢2個字趕住你。你唔係為咗養生而生存，你係為咗生存而養生。養生只係手段，唔係目的。你嘅目的係活得開心，活得過癮，活得有尊嚴。你嘅尊嚴就係你話事權，你話事你食乜嘢，你話事你去邊度，你話事你見邊個。你唔使問人準唔準，你淨係需要問你自己想唔想。如果你想，你就去做。你做咗，你就會發現原來生活係可以咁簡單咁快樂。你最後呢一程唔應該係一場卑微嘅消亡，你唔應該係病床上插住喉，周圍嘅人個個愁眉苦臉。你應該係喺一個你中意嘅地方，食緊你中意嘅嘢，見緊你中意嘅人，然後你笑住咁講：我好滿足。嗰個先至係一個贏家嘅離場方式。你辛苦咗大半世，你對得住全世界。你而家淨係需要對得住你自己。我講嘅嘢，你聽得明就明，聽唔明都冇所謂。因為你嘅人生最終都係要你自己行。我只係一個喺路邊指下路嘅人。我指嗰條路可能好斜，可能好濕滑，可能好多引誘。但係嗰條路嘅盡頭係一個好靚嘅風景。你行唔行，你自己揀。我只係想話你知，你仲有得揀。你仲未到嗰個乜都冇得揀嘅地步。你仲有時間，你仲有力氣，你仲有機會。你唔好放棄呢個機會，你唔好放棄你自己。由聽日開始，
你試下做一個唔聽話嘅老人家，你試下對住你碗飯加一羹豬油，你試下對住你杯茶加多一粒糖，你試下對住你嘅生活加多一份是但啊，食咗先算嘅豁達，你會發現世界冇你諗到咁危險，而你會活得比而家快樂好多。呢個就係我送俾你嘅最後一份禮物，唔使多謝我，你只需要對自己好啲。如果你覺得我講嘅嘢有少少道理，你覺得個心鬆咗少少，你覺得個胃口開咗少少，咁你就幫我一個忙，你將呢條片轉發俾你嗰啲日日食緊草嘅老友，你同佢講，喂，有人叫你食返餐好嘅，你哋可以約埋一齊去，你眼望我眼，大家笑住咁食一餐飯，嗰一餐飯會係你哋之間一個好靚嘅回憶。仲有，如果你仲想聽多啲呢啲活得通透嘅嘢，你就一定要訂閱呢個頻道。我哋而家衝緊1萬訂閱，開咗獲利之後，我會分享更多蔡生嘅享樂避坑清單，你唔會想錯過。你按個讚，你留個言，你話我知你今日食咗乜嘢好嘢，我想知你嘅生活開始有返啲顏色，我想知你嘅對眼開始有返啲光。人生好短，真係好短，短到你一眨眼就過咗大半。但係人生亦都可以好長，長到你用剩低嘅時間去做晒所有你中意做嘅事。你揀，你話事，你活。我哋下次再傾。記住，食多啲，笑多啲，唔好諗咁多。拜拜。